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半山1號，介紹呢間景觀非常之開揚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半山1號37座，一個極高層嘅單位，實用1746尺。咁個原則呢係4房2套，佢就改成咗做3房2套，有個露台啦。咁呢邊行出嚟，你睇呢個景非常之開揚，呢邊向北嘅，望返九龍塘景，成個獅子山望晒啦。下低佢嘅泳池，咁呢間係南北通嘅，有啲房就向南咯。呢度係有個呢個飯廳，咁呢度有個睡房，咁都係向九龍塘景啦。呢個大廚房，個人房都好大，咁佢就分咗兩邊嘅。呢度有個玄關位啦，同埋有自己獨立嘅電梯大堂嘅。咁呢邊有2間房，呢個客廁啦。呢個係套房嚟嘅，呢個套房係向呢邊向東咧，望到向東嘅海景，同埋呢邊就向南嘅，望到煙花景，有個套廁。咁呢度咧，原先呢邊係有個細房入嘅，佢咧就做咗衣帽間。嗱，呢個係主人房咯，主廁咯。呢邊正南嚟嘅，好開揚嘅呢個景都煙花海景。咁原先呢個細房佢就係咯，呢個做咗衣帽間都幾好。呢間可租可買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